芬姐啊，帶大家去睇下咩叫做靚嘅靈芝包子粉，你睇下，成個蛋糕咁啊，俾你哋去感受下，你睇下厚到點程度，哇！芬姐咧，直情好似蛋糕咁啊！今日芬姐咧嚟到啊呢度貴州啊，嚟到深山裏邊啊，搵呢個靚嘅靈芝啊，原來啲靈芝就係全部好似大自然咁樣去種植嘅。呢度嘅產區咧，主要就係生產兩種靈芝，一種咧就係黑靈芝，一種就係赤靈芝。黑靈芝咧就對我哋呢兩嚿嘢好，赤靈芝咧就對我哋呢度好。而家咧帶大家去睇下赤靈芝點樣去噴粉。呢個赤靈芝咧就係咁樣嘅，呢啲咧就係種一年嘅，呢個就係未噴粉之前嘅。佢主要噴粉就喺呢度裏邊嗰啲毛孔裏邊啊，就噴粉出嚟。噴咗之後咧，佢太過香啊，佢會聚翻落嗰個頂嗰度。我哋種種佢一年啦，佢到咗7月、8月、9月噴粉嗰時咧，佢先至咁樣去冚住佢。平時咧就好似大自然咁樣，等佢喺陽光底下自己咁樣一路成熟噶喎，成個蛋糕咁啊，俾你哋去感受下，你睇下厚到點程度，哇！芬姐咧，直情好似蛋糕咁啊，好香啊！講落去仲要比麵粉更加幼，呢啲先係靚嘢。好多人喺出邊買嘅靈芝包子粉好平，點解啊？因為佢唔係真正用呢啲粉啊破壁俾你喎，佢係用呢啲靈芝打咗之後打碎之後俾粉你，就係叫做靈芝包子粉，所以係唔同嘅概念嚟噶。呢啲粉咧，好多人以為就咁樣攞翻去就咁食啊，唔得噶，佢一定要破壁。你就咁食咧，佢會屙翻出嚟，佢一定要將佢裏邊嘅殼啊，仲要破壁咗。咁樣你先吸收到20斤粉，先至可以做到1斤嘅油出嚟。佢嘅成本係好貴，但係佢真係食出我哋嘅身體非常之好啊！呢個呢就係黑芝啦，黑芝呢，佢而家係未噴粉喎。如果佢噴咗粉呢，佢嘅營養價值就係減咗好多啦。俾大家去感受下先，實啲啲嘅。呢啲呢就平時呢就係要嚟切片，要嚟煲湯啊，煲蘋果水啊，浸水飲啊，煲陳皮啊。點解我哋嚟到貴州啊，都同大家揾呢個靚靈芝呢？因為呢度啲靈芝呢，佢係用青光木啊，20斤一嚿，就要20年嘅，先至培養一朵出嚟。出邊依家嗰啲人呢，好多都係用呢啲培植機去做俾大家嘅，對身體嘅營養肯定係差好遠啦。粉絲們見到咁大棵靈芝，大家估佢要幾多年先種到啊？嗱，俾幾秒鐘俾大家去估下。呢個啊，原來1年就種到出嚟啦，1年就咁大棵靈芝啦。大部分嘅靈芝呢，都係1年一收嘅。呢度呢，實質上係用咗好多朵靈芝去結合，先至會種到咁大棵出嚟。哇，感覺到好大係嘛？好多人以為話俾你聽，賣俾你聽，話呢個靈芝唔知幾多年，實質上係1年嘅咋種咗。我哋無論揀係靈芝啊、靈芝包子粉啊，都要揀原產地嘅靚嘅靈芝啊。點解芬姐要嚟到貴州呢？唔係貴州話要選擇靈芝，而係靈芝要選擇貴州，因為呢度嘅環境氣候係適合靈芝生長。所以俗話講得啱嘅，唔係度度地方種乜嘢啊都係適合嘅。所以貴州呢度呢，種靈芝啊，真係天時地利同埋啱啱好嘅環境，呢度就好重要啦。所以呢，跟住芬姐一齊去揾靚靈芝啦。